人山人海啊！哇，好似街市一樣啊！咁醜樣嘅呢個粉紅色嘅，好似街市賣魚啲咁樣，手掌心咁大。全部都係香港嘅味道啊！皆さんこんにちは，歡迎收睇《天天媽遊記》，我係 Alex 啊。上一條片咧，同大家分享咗乘坐大韓航空商務艙嘅飛行經歷啊。咁呢一條片咧，我會繼續我嘅行程啊，喺東京成田空港咧轉機乘坐日本航空啊，去加拿大溫哥華嘅。咁啊，日本航空 JAL 咧，我成10幾20年冇坐過㗎咯喎，商務艙咧更加係第一次坐嘅。咁但係我平時咧都有留意其他 YouTuber 嘅介紹啦。咁通常咧就講到日航啊 JAL 咧服務非常之優秀啊，食物咧又好美味喎。咁啊，我都平時咧如果有留意開我片嘅朋友咧，可能知道咧，咁我咧就比較坐 ANA 全日空多啲嘅，係全日空嘅 fans 嚟嘅。咁所以今次咧都順便想比較一下啦，睇下兩間航空公司邊間優秀一啲嘅，想知道結果係如何，一齊同我睇下啦。行きましょう。跳跳貓遊記以東京為基地，觀眾朋友，如果你都中意美食、旅遊同日本生活資訊，咁就一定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感謝每一位朋友嘅支持。咁日本航空同埋大韓航空呢兩間航空公司咧，都係隸屬寰宇一家 OneWorld 旗下嘅，咁所以咧係可以做到呢一個無縫轉機啊，即係唔需要離開禁區啦。喺呢個禁區裏面咧就辦理一個簡單嘅轉機手續啊，咁唔需要出去攞行李，亦都唔需要重新做 check in 啦。喺呢個 T1 搭巴士啊，穿梭巴士搭嚟呢個 T2 咧，都幾耐時間喎，都差唔多要10零分鐘啊！而家嚟到 T2 啦，而家去向緊呢個 Sakura Lounge 嘅方向進發啦。哇！咁快就行到嚟呢個 Sakura Lounge 啊，櫻花貴賓室啊！呢個貴賓室其實離呢個移民局係好近噶，一出嚟咧對面就係噶啦。入口處就見到有呢個 Skytrax 嘅5星啦，同呢個 ANA 一樣啊，大家都引以為榮啊，攞個金漆招牌放喺出邊啊。好啦，而家入去啦。入到嚟呢個 Sakura Lounge 啊，靚就幾靚咧，幾 grand 嘅感覺啊，仲係2層樓啊，有一個好長嘅玻璃樓梯落嚟，好似人哋嗰啲港姐喺上面行落嚟咁嘅感覺。咁啊，樓上咧就放啲自助餐 buffet 嗰啲嘢食嘅，樓下咧就休息為主啊。但係人非常非常多，而家係晏晝4點15分，已經差唔多坐滿有6-7成人都有啦。通常房都要預約嘅，嘟咗去預約咧都要排17個人啦，唔知要等幾耐。2樓啊，呢一個 dining room 啊，即係呢度咧專門俾你食嘢食 buffet 嘅。咁但係咧就人山人海啊，哇，好似街市一樣啊！攞嘢食又要排隊啦，同埋啲座位啊坐到非常之緊密啊，密到咧係有啲透唔到氣嘅感覺咯。同埋因為人太多，頭先咧有啲廣播啊，就話叫你食完都好快啲走啦，落翻去1樓度坐，就唔好係食嘢嘅地方 hea。咁我覺得就差少少啦，因為 lounge 係俾人放鬆嘅地方啊嘛，咁覺得呢度好似冇得放鬆啊，好緊張嘅感覺啊，即係你嗱嗱聲要食完快啲走，唔好阻住人咁嘅感覺咯。都係啲傳統嘅日式食物啦，有一啲魚啊、煮魚啊，跟住有洋葱煮牛肉啦，跟住有煎蛋同埋炸雞咁樣嘅。跟住攞咗一杯細細地嘅甜品啦，紅莓蛋糕啊，酒類就好豐富啊！日本人中意飲酒啊嘛，咁就攞咗一杯香檳嘅，好似幾靚喎。咁啲嘢食咧就食物水準普普通通啦，不過不失咁樣。食物嘅種類咧係多過全日空少少嘅，但係呢個空間感咧就真係好糟糕啊，因為好有壓迫感啊，坐喺度咧覺得好逼啦，同埋佢又催住你叫你食完快啲走咧，咁你又食得唔係好安樂啊。咁下面樓下嗰層咧就稍微好啲，咁啊你可以飲杯嘢啦，咁啊跟住就而家等緊沖涼啦。足足等咗個半鐘都有啊，終於輪到我沖涼啦。入到嚟咧就見到呢個環境咧就非常之好嘅，非常非常乾淨，非常非常呢個 Japanese style 啊。咁有一張
長凳啦，可以幫你放一啲行李啊、袋啊，跟住有兩個衣架啦，跟住有張圓凳嘅，咁可以俾你喺度坐下或者着鞋。呢一邊咧就見到有洗面盤啦，咁洗面盤呢度有毛巾啦、洗面毛巾，跟住有個風筒，跟住呢一邊就係淋浴室啦。我見到裏面嗰個空間都好大下，咁地下咧就有少少濕喎，有少少濕，咁啊好似爭咁少少啦。呢一邊就有一個免治馬桶啦，呢個係日本廁所嘅標配嚟㗎啦。呢一邊呢個洗面盤啊，真係有少少令人失望啊！上面咩都冇嘅，都冇啲梳洗用品、牙膏啊、牙刷啊，同埋一啲護膚水啊、潤膚霜啊，全部都冇喎。我記得係上次去 ANA 嘅 lounge 咧，佢呢個沖涼房啊，裡面係放滿晒啲備品啊，雪肌精啊，係嘛？我記得係㗎。咁所以呢度真係差啲啦。今日呢架機係波音7878啊，JL018，話晏晝傍晚6:55起飛嘅，咁飛行時間咧大概係10個鐘頭啦，9個鐘頭左右啦。呢部機咧商務艙咧排位啊排列咧係222啊，咁啊感覺上咧就似乎比較逼啲啦，因為咧 ANA 啊全日空咧係121噶嘛，咁所以坐落嚟咧覺得係比較個空間窄少少啦。24寸嘅高清電視機 mon， 有一塊被啦，跟住有一個過夜包，同埋有一個枕頭嘅，咁跟住咧仲有一個蒸汽面膜啦。呢個係日本航空公司啊，日本嘅航空公司好興嘅。哇！呢個耳機真係一見到真係好震驚啊！好似街市賣魚嗰啲咁啊，咁醜樣嘅呢個粉紅色嘅係嘛？其他會有一對拖鞋啦，同埋會有支水啦。左邊同右邊咧，中間咧係一埲牆嚟，咁埲牆咧而家未起飛咧就唔可以升高嘅，咁起飛咗先可以升高，咁咧就所謂有一個比較私人啲嘅空間啦。跟住仲有一個 menu 放喺前面嘅台嘅，跟住有今日嘅主食啦，有和食同埋洋食。咁和食係食魚，洋食咧就鋸扒食牛扒啊。仲有我發覺啊，呢架機咧商務艙啊係冇收納空間嘅喎，呢個非常非常之失望啊。咁你坐呢一個全日空嘅話咧，係有一張台仔喺隔離啊嘛，同埋會有一個櫃啊，可以俾你放下啲嘢。咁呢度係冇啊。咁我發現咗一個收納啦，喺我嘅座位嘅右前方啊，有個咁嘅網狀嘅嘢啦。咁跟住係左手邊咧就會有叉電嘅地方啦，可以有普通嘅叉電嘅插蘇位啦，同埋有 USB 位嘅。呢一邊咧就係呢個餐台啦，餐台咧就係撳一下，咁就會彈出嚟啦。咁就係你前面咁樣打橫嘅，但係我覺得嗰個面積不是很大啊，唔係我想象之中咁大，肯定有細過全日空嗰張台啊。係啦，右手邊咧就會有個閱讀燈，左手邊咧就有啲控制啦。個控制就係可以將個座位躺平嘅，咁就係大家都中意嘅針 J 啦。另外呢度咧就有一個遙控器啦，可以控制前面嘅電視機。而家起飛咗啦，我可以咧就撳掣將隔離嗰塊板咧就升上嚟啊，咁我就可以攞翻少少私隱啦。咁啊幾好啦，唔會見到隔離嘅人啦。好，依家咧就打開呢個過夜包啊，睇下裏面係咩嚟嘅先。入邊有牙刷、牙膏啦，跟住有一支係 hand cream 嘅，有 iPhone 線啦。iPhone 線佢有兩個頭喎，有新嘅同埋舊嘅雙用，我覺得呢個幾好喎，呢個叉電線。跟住有眼罩啦、耳塞啦，同埋有紙巾嘅。跟住呢個幾特別啊！呢個係一個
架嚟嘅，可以幫你放喺台上面啦，或者放 iPhone 啊，或者係放 iPad 都得啊。我覺得呢個係幾實用喎。我呢個過夜包咧，睇上去好過 ANA 嗰個啊。另外呢一個過夜包咧叫做 Hello Bonnie 啊。咁呢個 Hello Bonnie 咧係日本航空咧同日本嘅殘障藝術家、殘障嘅文創藝術家咧合作推出嘅產品嚟嘅。咁呢個就頗有意義啦。打開去睇個 headphone 係咩樣先？上面有 JL 嘅 logo 啦，感覺咧就細咗啲，但係隔音嘅效果就幾好，打咗上去咧就聽唔到啲噪音啦。其實呢架機咧，呢個日航嘅機咧係有 WiFi 免費 WiFi 可以用嘅。咁如果你坐經濟艙咧就免費1個鐘，如果你想用多啲咧就要俾錢。咁如果坐 business 嘅話咧就係免費可以用24小時嘅。咁啊，同埋咧佢亦都有機上面嘅娛樂系統咧，好多電影睇啊。咁佢有個遙控器放喺隔離，因為我個位同前面嘅電視機咧有啲距離啊，嗰個手唔夠長撳唔到，就一定要撳個遙控㗎。咁啊有電影啦，我揀咗中文嘅繁體中文嘅。咁但係咧，我發覺呢個咧其實唔係咁好撳嘅喎，呢個係有少少遲鈍啊，遲鈍嘅感覺。今日啊，我哋嘅攝影師啊，Tonasa咧就應承啊出鏡啊、上鏡啊，咁啊介紹今日嘅飛機餐啊，Tonasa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啦。法國香檳嚟嘅，我少少上面有個紙殼啊。好似你係和食啊嘛，你係和食啊？係啊，我係洋食。我今日咧係預約咗西餐啦，咁啊而家嘅前菜上咗嚟啦。前菜咧係沙司米沙律嚟嘅，同埋拌呢個醋汁醬㗎，跟住有麵包啦，同埋呢個牛油嘅。試下呢一個沙司米沙律啊，味道如何啊？整得幾靚喎，上面有啲紅色嘅透明嘅啫喱啦。味道好唔錯啊，酸鹹鹹，有鮮味，好開胃啊！Tonasa啊，佢呢個和食啊，嗰個前菜食啲咩先？津盒蟹啊，呢個津盒蟹嚟嘅。跟住咧有啲鴨肉團子啦，跟住又有呢個蛋啦，都有呢個咧，呢個帆鴨貝嚟嘅噃。仲有呢個咧銀鱈魚，又有和牛。同埋有呢個鮑魚嘅喎，喺飛機上面食鮑魚都係第一次。和牛啦，和牛焙青草啦，呢個魚嚟嘅喎，望落個樣就實啲啦。睇下食落唔知點樣，呢個麻麻地，太實啦呢個，好乾啊！但我都係中意你嗰個和食喎，仲有個紙殼嘅喎，膠紙殼呢個。啱啱講咗啦，膠紙殼。呢個膠嘅咩？膠㗎。係啊，我哋紙殼添。係啊，都幾得意喎。係喎。哼聲嘅。原來呢個唔係膠紙殼嚟嘅喎。頭先空少同我講，原來呢個就係筷子座嚟嘅。呢個麵包幾好食啊，暖暖地啊，果仁紅莓麵包啊。跟住我主菜嚟啦，今日嘅主菜咧係牛柳啊，咁啊見到一塊圓形嘅牛柳啦，嗰個 size 就唔係好大嘅啫，手掌心咁大。我有周圍咧就有啲雜菜、番茄仔啊、蘑菇啊、茄子啊咁樣嘅。下面有少少薯蓉啦，跟住點少少醬汁嘅。嫩滑冇咁，喺飛機上可以食到咁樣嘅質素嘅牛扒，真係唔錯啊！我主菜嚟咗啦。呢個咧就三文魚，中間嗰個咧就係咖喱，同埋一個豬肩肉喎。呢度有啲植物啦，一個麵線湯，同埋呢個應該係嚿飯嚟嘅魚啦。嗰個係咩醬嚟㗎？咖喱嚟嘅嗰個係。咖喱醬同埋三文魚啊！唔知咩料嚟呢邊？嗰個咧豬肉嚟㗎，好似有啲豬肉喺裏邊啊！呢個係豬肩肉啊！嗰個係豬腩肉啊！豬肩肉啊！豬肩肉，跟住魚上面嗰嚿咩嚟㗎？豆腐啊！呢個係豆腐啊！
我覺得你嗰個和食好似好味啲喎，好味過嗰個洋食喎，隔離飯香啲喎。反而我甜品咧係呢個開心果蛋糕啊，見到係有幾層嘅，顏色幾靚。食到開心果味，但係咧就甜咗少少。總括嚟講咧，呢個 JAL 嘅飛機餐咧係好食嘅，幾高質。我覺得咧仲好味過全日空 Anna。好啦，睇下你食甜品先。椰奶寒天係一個日本寒天啊，再配呢個綠茶啊，粉紅色嗰個裏邊一要啊，但係唔知咩嚟嘅裏邊嗰啲。依家躺平瞓覺啦，感覺上就好窄咯，兩邊咧嗰個空間冇乜空間。我咧就1.82米嘅，我人咧都幾大份嘅，瞓咗落去咧就好似唔係咁喐到咯，冇得轉身啊，就咁樣躺平嘅啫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日航啊。呢個 business 咧，呢個係比較窄啲啊，相對呢個全日空嚟講咧係比較細啲咯，個空間冇咁舒服啊。好啦，我やすみなさい。啱啱先係飛機上瞓咗3個鐘頭左右啦，而家剩翻1個鐘頭50分鐘，咁啊到達目的地啦。我就 order 咗西式早餐嘅，西式早餐咧就係鬆餅啊，同埋腸仔，有呢個薯餅啦，跟住有一啲水果嘅，同埋乳酪。嗰份早餐咧，啱啱就食咗啦。嗰啲配菜就麻麻地嘅，薯餅咧係腍嘅，唔夠脆，但個鬆餅咧就 OK 啊，幾易入口，唔怕太甜啊。我呢個黃色咧有嚿魚嘅喎，同埋咧有個麵絲湯，仲有啲水果啦。頭先咧就係呢一個溫哥華機場咧做咗 check in 手續啦，攞咗登機牌。登機牌上面咧指派俾我嘅貴賓室咧就係 Plaza Premium 嘅。咁我突然之間諗到喎，咦，國泰喺溫哥華機場都有呢個貴賓室噶嘛？咁國泰同日航啊都係寰宇一家嘅成員啊，咁會唔會用到呢一個 CX 嘅貴賓室咧？咁啊諗住厚住面皮啊落嚟搏下啦，咁真係入到喎。睇咗呢一邊嘅環境啦，比較細啲啊，感覺上係似係機場嘅一個角落頭開闢出嚟做一個貴賓室。咁但係入邊嘅人就唔多啦，我估因為係 CX 喺呢邊嘅航班都不是太多啊。講翻啲嘢食啦，啲嘢食咧都種類好少啊，得2個熱葷嘅咋。咁但係咧就有啲特色嘅港式食品啦，有一個焗豬扒飯嘅，跟住咧仲有一個係素蠔油啊、菇質燜紹菜豆腐啊，咁呢個啲幾特別喎。咁其他有沙律啦，有啲乳酪啊、蛋糕仔啊、生果咁樣嘅。飲品方面咧，啲酒類都唔錯啊，有紅酒、白酒、香檳啦，跟住有啲咖啡都係自己斟嘅。另外咧係有一個幾特別嘅嘢咧，就係佢呢邊有提供一啲即叫即整嘅點心啦。咁呢個有啲似香港嘅大本營嘅呢個國泰嘅 lounge 嘅，咁係有蝦餃燒賣啊、春卷啊、乸黃包啊、糯米雞啊，跟住你可以叫雲吞麵都得嘅喎。我頭先叫咗啲點心啦，咁就俾咗一個咁嘅牌，呢個同香港嗰個貴賓室係一模一樣嘅喎。而家已經響咁啦，我去攞啦。啱啱先攞到啲點心翻嚟啦，點心整得係幾精緻嘅個炸蝦卷啊幾靚啊，好似有啲係酥皮咁嘅感覺啊。跟住有蝦餃燒賣啦，咁啊都唔食得太多，攞翻個肚陣間上飛機再食啊。味道中規中矩啦，我嫌嗰層皮硬咗少少，始終好似喺香港食嘅好味啲啊。個豬扒飯真係經典嘅港式美食嚟噶嘛。呢個好味喎，嗰個番茄汁啊〜調教得啱啱好啊，酸酸地啊，好易入口啊！試下呢個紹菜煮豆腐啦，佢呢個係齋嚟嘅，素蠔油啊，呢個菜啊，值幾靚啊，點樣呢個都好食喎！呢個雖然佢呢個熱葷數量好少啊，但佢呢啲咁有嘅兩味餸啊，都整得好食啊！
呢個炸蝦卷啊，非常美味啊！佢出邊嗰層皮咧係薯仔嚟嘅，炸到非常之酥脆啊！咁跟住咧嗰個蝦嘅尾啊，都係炸到好脆好脆啊，可以食埋啊！呢個非常非常好味。拎咗呢個 round two 啊！見到呢個雲吞麵咧，嗰啲係幼麵嚟嘅，港式麵嚟啦，跟住有幾棵菜同埋一粒雲吞嘅細細碗。基本上同喺香港食嘅係一模一樣啊！同埋另外一樣嘢咧，喺度 order 嘢咧，呢度嘅 staff 全部都係識講廣東話，覺得非常之親切啊，好好啊！最尾講翻少少結論啦，今次坐呢一個日航嘅 business 啦，咁啊先由呢一個機艙嘅飲食開始講先。呢個餐飲方面咧係真係冇得彈嘅，始終係日系航空啊嘛，又係真係好食嘅，同埋咧種類都幾多嘅。有日式同埋洋式選擇啦，咁啊實有一樣啱你嘅。咁再講呢個機艙內嘅設備啦，咁啲座位咧咁就真係麻麻地啊，因為咧我咧比較大份啲啊，咁坐佢嘅 business 座位咧，覺得比較逼結啲啦，夜晚瞓喺度咧係轉唔到身嘅，好逼啊，同埋佢嘅置物空間係好少啦，冇乜地方放嘢啊，咁呢樣嘢我覺得比較差啲啦。咁啊有其他機型咧係聽聞係比較大啲嘅，但我今次坐呢個真係好唔係咁好啦。咁啊第三就講翻佢服務啦，咁啊日系航空公司咧，咁空姐咧係親切嘅，同埋有夠笑容啦，同埋啲服務都好到位嘅，每一次咧都會用你嘅姓名咧嚟稱呼你啊，咁呢樣真係冇得彈㗎啦。最尾就講翻呢個貴賓室 lounge 啦，咁呢一個日航係成田機場嘅呢一個 lounge 咧就普普通通中規中矩啦，食物咧就一般般啦，但係咧嗰個貴賓室嘅空間咧就比較窄啲啊，好嘈雜啦，好多人啦，感覺上好似街市一樣啊，呢個真係唔係咁中意啦。咁但係反而咧喺呢個溫哥華呢一邊咧揾到呢一個國泰嘅 lounge 咧，咁呢個真係覺得幾好喎。雖然好細啊，食物亦都不多啦，咁但係咧啲嘢食好味啦，同埋咧幾有親切感啦。總體嚟講咧，如果你俾我再揀嘅話咧，與同樣嘅價錢咧，我下次咧都會乘搭呢個 ANA 啦，全日空航空嘅，咁我覺得係比較好啲嘅。觀眾朋友咧覺得呢一個日航嘅business class 咧係點樣咧？可以留言話我知嘅喎。今次嘅介紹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咁中意呢條片咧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喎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麥丹呢，全部都係香港嘅味道啊！